哋又繼續啦。你整套攞咗碌線未？好，阿李正滔拎碌屎，跟住唔好背住啊！你搬咗張台咯，或者你坐到邊隔離啊？我邊度坐啲啊？好，收埋其他嘢啦，收埋電話，之後望出嚟拎支筆。下一個 section， 我哋會講一講呢個兩版啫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要背先啦，快啲啊，快啲啊，快啲啱啊，真心可以。到俾10秒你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。呢度咧講緊質量、重量同埋重力加速度。質量講緊嘅係我哋嘅 mass 呢個識啦。重量是什麼？五神氣。mg 非常好，係一個力嚟嘅。咁嗰啲字打直，係啊，跨落去少少啦，頭啊。如果你望 screen 咧，唔好望我啊。好，李正滔，重力加速度是什麼？知嘅你知，即係個名咧，我哋好少答個全名嘅。你睇見到時你回想我哋過一年重力加速度咩啊？9.81乜嘢？ms-2 係啦，呢個就係因為個重力令到我哋加速，就叫重力加速度。喺地球上面，我哋就係細 g。9.81呢個，不過咧有個問題嘅，當我哋離開咗地球啦，我哋去咗外星，即係另一個星球，又或者你好似我哋喺度講啦，我哋呢個香港嘅嗰個太空人叫咩啊？黎家英，佢去咗我哋嘅軌道上面。呢個地球，呢個我哋企喺表面就係9.81，但係如果大家異形喺太空上面，佢呢個 R 咧，喂同我哋呢個唔同嘅喎，佢嘅地心加速會唔會有分別咧？呢個都係我哋需要研究嘅嘢。OK， 好，咁而家我哋填翻啲窿窿先。物體在地球上嘅重量是地球施於物體嘅引力。跟住啦，我哋咧喺之前嗰9課書裏面嘅9.81地心加速度，講緊嘅係地球表面嘅重力加速度。好，然之後啦，我呢個要望出嚟好重要。呢條聲，俾咗你㗎啦，好望出嚟啊！G 之前，我哋喺前面係寫 G M1 M2 over R2000，呢度 G 大加 M 加啲唔知咩符號咁樣。其實呢兩條聲一模一樣，只係因為我哋成個星球呢個星球好特別咧，我哋就變大加，然之後加個 E 俾佢。E 係咩意思？地球英文係，大家升到中午咧，抵你升到 Earth 係啦，即係 M2 啫。但係其實佢只係 M1 或者 M2 啫，所以係冇分別嘅。唔好俾啲大加或者 Earth 啊、Mercury 啊嗰類嘢 Mars 嗰嚇親你，即係講緊連星球。多咗 G， 冇問題。點解多咗 G？ 其實咧個意思係咁嘅，咁樣係咪咯？例如我呢個係人，我想計呢個人引力就 F 等於 G M1
M2。呢個係我地球拉住我嘅引力。引力即係咩啊？嗱，呢個引力即係我哋企喺地球表面嘅重量。咁而重量我哋點計啊？就係 mg 嘛，所以就會 mg 等於 g 呢個。好，接翻落嚟呢度咧有少少複雜嘅。既然我哋揾到呢條式，我想揾呢一個，我個目標係揾 g 係幾多？咁點揾啊？我哋就發現咧，你將佢查咗呢個，查咗呢個，所以你想揾嗰個地心加速度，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呢個 gm/r²。好，下面呢條式我哋抄咗先，唔解住，你會亂到黐線。嗱，你咁抄條式，你會覺得好難嘅。係照時記低先呢個。G 零。G 零。好，其實咧呢啲全部未知數，你全部上面都先見到嘅 G 零就係呢度表面嘅加速度，你睇下。RE 你見大家即係個星球地球嘅半徑。下面細加 R 睇翻呢幅圖，就係例如佢去咗外太空或者升高咗啲嘅時候，佢同地心之間嘅距離。地球嗰啲資料會變咗，咁會唔係哦，因為有時可能問你月球，問你其他星球，或者就算佢地球唔變咧，佢題目唔俾都唔可以用嘅。即係升佢哋本機㗎。唔俾分嘅，因為佢會考你呢個。好，咁我而家跳去後面啦。先幫我計第三題。第三題唔需要用咩屈機大法嘅，用最簡單嘅程式，幫我計一計，1分鐘。G 零係講緊地球表面嗰個重力加速度，即係9點8啦。哦，出嚟後面。
好，答案1.62。好，我由頭到尾咧去解釋一次點做啦，我就唔直接，我唔跳 step 嘅。有同學會跳 step 㗎？有同學會咁樣設計？不過而家寫晒啲嘢先。嗱，我哋引力 F 係等於 G 萬有引力常數，跟住 M1 第一個 M1 就係月球嘅質量。7.35乘以10嘅22次方 kg。第二個 M 講緊嘅就係例如月球上面有個物質藍色同紅色啦咁相比嘅呢一個 M， 跟住啦再除翻月球半徑，即係同個月球針呢度比，7乘10嘅6次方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知道啦，哦，原來個引力即係重量，即係 mg， 所以就會係 mg 等於右邊就係好，跟住我哋發現左右都有個 M， 我哋就可以約，咁你就會計到個答案出嚟啦。因為都係講緊呢一個質量呢個 M。好，咁而家我哋清一清 concept 嘅喎。呢個 concept 係咩咧？中一嘅時候，你嘅 IS 書有嘅，比薩斜塔，跟住咧有個保齡球，有個羽毛，係咪？只要無視空氣阻力，呢兩個物件都會以相同加速度向下跌，並且喺同一時間撞到地面，記唔記得？其實呢條式係證明咗呢樣嘢㗎，即係引力咧，你嘅質量越大，個引力越大。但係當你一路計唔計呢個重力加速度嘅時候，你發現咧自身嘅質量係可以忽視。所以就算我呢個羽毛可能我得0.0001 kg， 定我保齡球有7 kg， 都會因為喺計數嘅時候約揀咗對方咧，咁所以佢個重力加速度會係1嘅。咁所以你想知道個重力加速度點樣影響咧？只有星球嘅嗰個質量有影響嘅。OK， 好，堂課4，我俾少時間你試一試先。
地球表面嘅重量是700 m。好，700 m， 即係我哋講緊嘅 mg 等於700 m。跟住啦，如果佢而家突然之間坐咗架飛機升上距離地球表面12公里嘅時候，呢度有個人嘅，你想睇見嗰個人喺度。佢呢一度嘅 m 唔會變啦，不過有新嘅 g 會係幾多？好，點解個 g 會唔同咧？個原因就係咧，佢多咗啲距離啊，因為距離越遠，重力就越細，所以呢一個 mg 應該係細少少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咁樣啦。首先呢個係地球。然之後藍色就係呢個人本身喺地面表面，跟住咧而家就升高咗去咗呢一度。表面嘅話咧就係6370 km， 搭埋飛機就會係6370再加12 km。好嘅，嗱畫晒出嚟，我哋先開始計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用呢一條式方模啦。好，我哋咧本身 g 係等於即係新 g 啦，係等於 g0，即係表面舊嗰個。跟住啦，地球嗰個半徑，新嘅半徑咁樣2000。咁當為重量係 mg 啊嘛。所以左邊就要乘翻個 m， 右邊乘翻個 m， 咁就計到錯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咧，將個 m 就係700。好，然之後，因為 mg 已經係700 m 啦，咁我哋就得呢個 g 啦。RE 就係6370乘翻10嘅3次，再除翻6370加12公里乘翻10嘅3次。咁所以佢喺飛機上面嘅時候，佢嘅重量就係呢一個細咗少少嘅。做埋一題先，答半唔該答半，哇！呢啲嘢好重要㗎嘛。好，搞掂未？搞掂咧，我哋要開一條題目俾你，要抄低佢自己。我俾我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下一版。呢個，咁呢度咧就講緊有個太空人。咁既然係太空人咧，先畫翻個地球出嚟先。地球嘅半徑係 RE 啦。好，跟住啦，假設月球或者太陽嘅效應好耐不計，我哋先去單計嘅，咁就判斷一下佢喺各個位置時嘅重量。首先咧，佢企喺地球嘅表面，
60 kg。好，不過計一計地球表面嘅時候嘅重量，應該唔使用腦嘅呢個。好，就會係等於60乘翻9.81，即係等於509 M。輕鬆嘅呢個。下一條題目要諗嘅咧係乜嘢咧？如果佢而家咧喺執行任務嘅時候，再距離地球表面2個 RE 嘅高度，即係呢個係嗰個 rotation， 哇，非常之抽象。距離地表2個 RE。咁請問一下，佢喺呢一度嘅嗰個重量係幾多咧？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要用一用呢啲屈機嘅大法啦。好，我哋知道咧，啱啱即係呢個 G 新嘅喺度邊啦，跟住 G0 RE over R 嘅2000。咁但係因為佢問嘅係重量，咁所以就要乘翻個 M 俾佢，係咪？咁然之後你就幫我計一計呢條數出嚟。表面咯，個星球表面個基數。我攞綠色係幾多時啊？我寫個星。好嘅，全部都要計一次啊！重量，所以係 mg。
最終答案65.4，啲數嚟嘅，可以。最終答案65.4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咯，示範一次咯。左邊呢一紮嘢係新嘅 mg，即係新的重量，就我哋上班嘅目標。右邊就我哋喺度計數啦 ，m 乘翻地面嘅 g 力，即係咧你喺地面上面嘅重量，地面上面嘅重量計咗未？計咗啦，喺上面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589。然之後你剩翻嘅係 RE， 即係星球半徑除翻新嘅高度。我哋星球半徑係 RE， 因為呢度地心去到表面，新嘅距離係幾多？你整到新嘅距離係幾多啊？去到衛星上面。啊？聽唔到？呢度同埋地心嘅距離。我哋嘅星球半徑應該唔會喺中途邊嘅。咁你望一望佢衛星同埋地心中間嘅距離幾多？冇咁複雜，冇咁複雜，你睇落嘅嗰個。係啦，2個 RE 加 RE， 所以係3嘅 RE。跟住如次方。咁然之後啦，你會見到 RE 同 RE 約緊，所以就會係589，跟住1/3以前1/9，所以你就會計到重量啦。好，而家我哋解釋下呢條式係咩？好唔好？呢條式做緊咩嘢？答多啲問題。好，全部我高頭放得翻我出嚟。其實咧，呢條屈機大法咧，純粹係計比例嘅。因為我哋離開地球嘅時候，我哋啱啱講咗啦 ，F 係正比1/r²，即係距離越遠 ，F 越細。咁跟住你望一望呢度，你就知啦。新嘅 F 就等於佢新嘅距離嘅2次，即係按比例用2次方嘅比例。咁樣去縮細個引力，所以呢一個就係叫細咗引力，呢個係地表舊嘅引力，呢個就係縮細咗嘅比例。咁所以臨尾你就可以計到咧係60.4 m。好，就是這樣。好，下一個概念呢度，引力場。呢個場呢個字咧，我哋喺中5關於電嘅嗰部分經常出現。我想問下啦，呢個場你可以配啲乜嘢嘅字俾佢？係啦，有個力場啦，有咩力場啊？幾視力場啦。其實力場係講乜嘢咧？一個範圍啊。例如咧，呢個係阿嘉誠啦，只要咧有啲任何嘅颱風入到阿嘉誠嘅力場咧，就會有力施加喺佢身上。好，跟住仲有係啦，磁場。除咗你形容一個人好磁場之外咧，磁力都係一個力嚟嘅。當係入到某個範圍嘅時候，就會受佢影響。呢個就係一個場嘅一個概念。即係任何物質都會在它周圍建立一個引力場。而當入咗呢個引力場裏面，其他物體就會受呢嚿嘢嘅引力所造作。好，呢度背咗佢咯喎。引力場就係引力除翻質量。引力係 F 除 m 就等於 G。
所以你發現咧 G 咧可以係增加速度之後咧，亦都可以係解釋一個引力場嘅。好，單位係邊個？好，我哋嘅引力調式係呢一個啦 ，G m1m2/r²。而我哋引力場就係將個引力除咗個 m 係，所以就會係 G m。都係 m1m2，純粹係用大家嚟講叫做 m1。好，抄晒你啦，拜拜。我可以抄啦。佢所有嘅引力咧都係指向佢嘅嗰個地心，咁所以咧嚟自四方八面咧都係會有力咧指向個圓心度。而我哋講緊呢一個位置就係個力場，不過小師係留意嘅，望住。好，我哋一齊咧要加多少少線落嚟。其實咧呢啲力咧係好多條線咁樣指向中間。我哋嘅力場咧係有強度之分嘅。我而家攞虛線畫咗兩個 area， 個目的咧係想你睇下咧邊一個嘅嗰個力場係強啲。好，我哋後面傾偈住，聽埋先。多進華點樣睇個強度咧？其實你係可以用視覺去分到嘅。我哋講緊嘅就係呢啲線嘅密度。好，你會見到咧喺我而家下面圈住嘅呢個位置，線嘅密度係好高嘅，所以咧佢個力場咧就會強好多。當你遠少少嘅時候，你見到啲線嘅密度冇咁高。佢個力場咧就會弱啲，所以係睇嗰個密度嘅。OK， 好，咁咧我哋而家可以試下做一做下面呢題。我哋遲啲間就可以放多啲嘢，放心。好，我哋有粒子 A 和粒子 B。咁咧我哋當咧 A 同 B 都係一個星球咁樣計。而家你就要計喺 C 呢個位置，佢感受到嘅力場強度。咁因為咧A 咧會有力場，係指向呢度嘅，而我哋 B 咧嗰個力場咧係指向 B 個圓心度。咁所以對於阿 C 嚟講咧，佢就好矛盾啦，佢就要睇下邊力場大啲，邊細啲，然之後咧去做相減，即係正力嘅嗰個方式去計。咁而家咧你就按照佢嘅方式咧完成堂課，咁先。
大家知已經係個零場，雙減，因為一個向 A 一個向 B。唔使記後面就咁睇題目嗰個應用嗰題已經得㗎啦。見到係咪題解應用知等於嗰個形式？你就咁讀已經得㗎喎。好，搞掂個圖做埋後面啊！
兩條